好多愛靚嘅朋友們咧，都會選擇去打點滴，係咪啊？但係你哋知唔知道而家係仲有一個方式係仲個方便，而且又安全㗎，就係採用服用式嘅玻尿酸啦。唔使受痛都可以令到你嘅皮膚水嫩嫩嘅。我相信啦，收睇視頻嘅朋友們對於呢個牌子 DHC 一定唔陌生，係咪？佢就係嚟自日本嘅頂級專做健康食品嘅一個牌子嚟㗎。即嘅玻尿酸呢，佢唔單止係安全啦，又方便，重點嘅就係佢嘅效果好穩㗎。雖然注射嘅方式可能比服用嘅比較快，但係都要存在風險㗎。口服式噶啦，每日只需要2粒，然之後咧，佢就會幫你咧儲存嗰個水分喺你嘅身體入邊，令到你咧容光煥發噶。只可以幫助到皮膚保濕之餘，佢仲可以抗氧化，令到你個皮膚係可以一次過係靚到位嘅。咩人係最合適服用嘅？總之你係愛靚嘅人都係合適嘅。好多姊妹又同我反映，就係佢哋食咗2個月過後話，皮膚真係攣攣噶。